走數果汁機借天任設騙局，籌期再籌期，認得呢位哥哥仔咧，佢就係天任集團太子爺方澤宇咯。佢搞嘅眾籌網蟻塔，俾一對發明家兄弟用嚟發起眾籌，計劃製造一款智能果汁機，結果得到超過500個 backer 支持，眾籌到大嗱嗱300萬港紙，原定上年6月出貨。結果一時話延遲，一時又話要 upgrade， 都仲未有貨。於是你都喺度睇緊蟻塔騙局啊！蟻塔還蟻塔，老千還老千，蟻塔提供平台嘅啫，總之冇份呃人啦。但係成個網都係講緊蟻塔騙局喎。Water 今次真係唔好彩，個名臭晒。我都話蟻塔還蟻塔，老千還老千咯。Water 冇份呃人㗎，你快啲上網同佢澄清翻啦。喂，澄清啲咩？冇嘢啊，今日翻嚟嘅傾成點啊？幾好啊！幾好？咁真係星財健再投資我哋呢個智能家居2.0嗰度。佢哋真係有興趣啊，但係佢哋同天任傾開嘅喎。佢哋係有興趣，不過我冇啫。第一，佢都唔知我講緊啲乜嘢，亦都唔知道自己需要買啲乜嘢，咁我點賣俾佢啊？第二，佢哋淨係想要智能家居1.0就收貨。第三，講嚟講去呢樣嘢我最嬲嘅，仲係追緊我個期。仲要定時定候報告俾佢哋聽，咁真係佢開出嚟嘅條件同 Water 一樣啦。咪係咯，如果佢要求咁低嘅話，我做乜要同佢做啊？我程海啊，一做啊，就要做到最好啊嘛！嘿，呢啲公司咧唔同佢合作就算啦，肚唔肚餓啫？整啲燒賣你食咯。喂，做乜無端端咁好口啊？我又要即刻整俾你啊！有阿石幫手啦。肇慶分公司咧已經催咗幾次啦。天任喺嗰邊嘅商業城，究竟派邊個去睇好咧？阿忠，不如你去。嚇我啊，唔得唔得，我年紀大啦，坐車頭暈㗎。咁你咧？我香港咁多嘢，點擺得低咧？容姐啊，不如你去啦。係咯，容姐你去啊嘛。不二人選。唉，任哥，開會啦。任哥有件事咧，雖然唔喺個會議議程入邊，但係我真係唔忍得，一定要講。咩事啊？知唔知出面咧有啲人話我哋天任呃人啊？話喺我哋個網度買咗部果汁機，俾咗300幾萬，都冇下文啊！並唔係傳媒所講咁樣嘅。我嘅蟻塔係一個眾籌嘅平台。我知，咁但係而家真係有人俾咗錢收唔到貨喎。就算係都唔係蟻塔嘅錯。眾籌平台係一個俾初創企業家嚟呢度發表佢嘅 product， 然之後籌錢嘅。咁你即係承認有啲咁嘅事發生啦？你嗰個乜網物網啊，都係賣嘢啫。如果出咗事啊，我哋天任點走得甩啊？再講啊，任哥，你有冇睇過盤數啊？呢間蟻塔搞咗咁耐，錢就使唔少啦，但係就冇數翻嚟嘅喎。我查一門生意又吃力又唔賺錢，你係咪要諗下係咪值得再搞落去咧？我知道。嗱，後生仔，你知唔知道做生意最緊要係乜啊？係唔好做錯。即係點啊？唔做唔錯咁樣啊 ？Water， 我哋要盡快搞清楚果汁機嘅事件同埋眾籌平台嘅責任問題。雖然係冇法律責任，但係商譽咧就已經受到影響。咁我哋大家擔心嘅並唔係冇理由㗎。我明白。嗱 ，Water， 其實大家嘅意思咧，就唔係叫你唔好做，而係唔好亂做。嗱，天任啊，不嬲都好地地㗎。中西區啊，2個商場嘅估值又升咗啦，咁咪又可以加租咯。加租啦，咪又賺多咗錢落袋咯。算啦，大家做嘢嘅方式唔夾就係唔夾，冇得逼。
識佢咁多年，做朋友啊好 OK 嘅，不過一齊做嘢咧，no good。佢都係為件事好啫。佢份人就係咁噶啦，一要 perfect 咧，就咩都唔理。小慧啊，你同佢做 partner，你自己都小心啲啦。佢根本都唔理人感受嘅。但係佢都冇一嚟就接咗星財建築個 order， 佢有顧到你感受㗎。咁星財係咪都問翻佢同樣一個問題啊 ？Deadline、budget。問心啊，其實我要求咪真係好。爹哋，Ella，你仲未瞓啊？唉，我今日睇你哋開會，聽見你哋講嗰個大嶼山能源計劃，咁我咪攞啲文件翻嚟睇下咯。我知你中意做嘢啊，但係都休息㗎。我就係睇出有啲問題，所以就瞓唔着。咩問題啊？我哋澳堂點解要做一個咁龐大嘅工程呢？投資額大，投放喺工程嘅時間亦都好長，當中仲可能會有差池，回報期、回報率都唔係咁理想。呢一層我明白，不過呢個潔淨能源計劃係一個非常之有意義嘅計劃。佢唔單止可以控制碳嘅排放量，而且仲可以提升空氣質素。最重要就係風力係用唔盡㗎。一旦工程完成咗之後，營運成本可以減得好低。你都識講啦，要工程完成啊嘛。你想為香港、為環境做翻啲嘢，但係我哋始終係上市公司，我哋要向股東交代。明白。下次股東大會上邊，我會交代清楚嘅。爹哋唔係咁嘅意思啊。咁係咩意思啊？我問你啊，潔淨能源計劃其他人點睇？其他股東一開始嘅時候都似你咁嘅反應。咁高捷呢？高捷？競投呢個計劃係佢提出嚟嘅。問題就喺呢一度，高捷係比列嘅人，佢當初入嚟我哋澳堂，為咗乜嘢？佢根本就係想吞咗我哋澳堂。呢班基金佬根本就係一群鯊魚，聞到邊度有血腥味就湧去邊度。佢係一個咁樣嘅人，點解忽然間有咁大轉變？可能我係諗多咗，我只係擔心會唔會有某啲嘢我哋係睇漏眼呢？會唔會有啲人係利用你呢一份善心呢？要咖啡？好啊，唔該。照舊 black。哦，好啊，唔該。好。Duncan 啊，有啲嘢想問下你㗎。問啊。點解你咁落力搞呢個大嶼山能源計劃？因為有錢賺。如果要賺錢嘅話，炒樓、炒股票、玩財技、搞收購都係你強項。點解發展新能源啊？仲要逐啲咁樣收，你唔覺得仲辛苦啲咩？我想問你啊，係咪比列喺呢個 project 後邊另外想法？你覺得呢？我問得你嘅，就希望你坦白。如果有一日你發現
可以買翻天任中心送俾方澤宇，你會唔會咁做？飲兩杯你就醉，照舊啊 ！Water， 喂，Lily，點啊你？做咩一個人喺度啊？Snacks， 冇你咁多朋友啊嘛，咪一個人咯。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咁愁咧？不過我知你愁咩，眾籌果汁機單嘢嘛係咪？仲有好多嘢㗎。我知你好有心，天任個招牌老啦，所以你想搞翻個蟻塔眾籌，想搞翻起佢啊嘛？邊有咁易啊？好似我屋企間鋪咁，梗係想搞翻起啦，又推廣又裝修，咪又係死下死下咁。有時候咧，啲老字號係 out 咧，就 out 噶啦。不如你翻內地做啊？點解要翻內地啊？聽中環嗰班人講咧，話咩以前咧應該上面乜嘢都冇，所以一嚟咧就會好 open 咁樣接受晒所有新事物喎。話咩青蛙跳跳跳 Frog jump。係啊！上次咧我同班人上去啊，淨係攞住個電話 shopping 啊、的士啊、dinner 啊，一個 app 搞掂晒喎，都唔似得香港咁啊一成不變嘅。香港唔會嘅，不過我公司會啦。所以話咯，一於翻上去啦，不然人間鋪頭都唔知佢賣乜㗎啦，上到去咪開到成行成市。講到好似好易咁喎。喂，講梗係易啦，我哋啲富二代最叻係咩啊？講啊嘛，講好啦，唉，要搞得唔好搞我，搞生意要搞得好幾難啊，搞唔好又話你敗家，又話你富不過三代，窮人啊都可以好冇志氣、好冇出息啦，點解我哋啲有錢人唔得？仲要俾人話咩？第一代發達啦，第二代敗家，第三代啊要嚟還嘅。可能呢啲就係命啦，注定要行嘅路，就算唔升任都要繼續行。唔好認命。入嚟啦！翻嚟啦！爺爺，我決定上大陸發展，去肇慶幫公司搞個商業城嘅 project。肇慶嘅嘢都要你翻去？可能肇慶呢啲嘢先啱我啦。接手天任又搞唔出咩花樣，自己搞初創企業比賽，眾籌平台又搞到唔湯唔水。既然你中意翻去嘅，你就試下啦。我係咪好失敗啊？嗱，成功嘅人咧，失敗嘅次數咧比其他人多嘅。你中意做嘅嘢，你即管做啦。阿祥，同我駛入去停車場。哦。
夠鐘㗎啦。而家呢個鐘數附近都塞車。上車。喂啊，你仲喺度嘅？佢走㗎啦喎，你唔送佢啊？邊個走啊？我查咯。Water 要去邊啊？佢翻內地做嘢啊嘛，佢真係冇同你講啊？仲要去一段時間㗎。不過又係嘅，人出 trip 佢出 trip， 而家藝塔個名又臭晒，佢翻上去好似避晒咁。就係邀請到新一代綠色企業家澳堂集團主席卓定瑤小姐同我哋做獨家訪問。Ella 你好 ，Hello，大家好。最近喺商界討論得最熱烈嘅話題咧，一定就係澳堂準備競投嘅大嶼山能源計劃。講到能源都係啲超級大工程啊，點解澳堂有興趣嘅咧？其實好多人都問過呢個問題，投資金額大，工程比較艱巨，可能要比較長嘅時間先至有成果。不過我喺度諗，呢件事係為咗大自然。為咗成個地球，我覺得我應該咁樣做。條路可能會比較難行啲，但係風力發電喺香港真係得嘅咩？其實風力發電係有佢嘅局限嘅。不過香港係個港口，三面環海，好適合發展風力發電。我終於明白點解你唔接受報光社訪問。你想搞到所有人都認為卓定瑤一定可以贏到大嶼山新能源計劃，捧佢做綠色企業家。啲人以為佢贏，其實佢係輸。越多人以為佢贏，佢就輸得越多。幾多人睇到唔緊要啊，最緊要係有一個人睇到。冇錯，呢條路比較難行，不過我決定行落去，某程度上要多謝我班團隊，佢哋不斷支持同埋鼓勵我，尤其是係我個顧問，佢令我明白到做生意有時候要睇長線同埋持續性。冇錯，今次嘅投資可能回報會拉得好長，不過呢個係一個實驗。而且可以幫到成個地球，所以我願意一步一步咁樣行。咁節目旁邊嘅網民，如果有咩想同我哋香港第一綠色企業家卓定瑤小姐講，又或者有咩問題嘅話咧，歡迎去到我哋報光社嘅 webpage 留言㗎。喺度再一次多謝 Ella，thank you。唔使客氣。哇！你架車都幾燉㗎喎？咪架車燉啊，係工程仲未完成，條路未鋪好啊。將來呢個科技園所嘅工程做好咗，就冇問題㗎啦。呢度係天任兆慶嘅分公司啊？係啊，呢度嘅配套係最齊全、最高科技嘅。
情況係點樣嘅？哦，而家公司嘅情況好好啊！啱啱將市中心咧起好一個購物商場，而家同啲品牌商會咧傾緊合作嘅細節。OK，咁麻煩你攞啲相關嘅資料俾我睇下，我想盡快了解下。好啊，下晝2點鐘啦，到時咧就嗰個簡報會，咁我就可以詳細解釋俾阿方少爺你知㗎啦。咁我哋而家食個午飯先啦。食午飯？嗯，11點零鐘啫喎。11點零鐘食飯咪啱咯，食完飯午睡1個鐘左右，咁就差唔多㗎啦。阿方少爺，條嘢你中意清蒸定香煎啊？小王，你啊？阿小王咧係我哋嘅司機，佢亦都係廚師。我哋食嗰方面咧都係由佢負責嘅，我好快就有得食㗎啦。啊！金水村村長已經同意咗澳塘收購嘅價錢，阿葉已經搞緊合約，我哋會盡快搞晒所有手續。跟貼呢啲嘢。OK， 好少見你咁着緊一個 project 㗎。不過我睇唔到對比列有咩好處，私人理由。你覺得如果係私人理由嘅話，我會答你咩？高生，公司想請你翻去布拉格總部一轉。Ella， Duncan 佢嚟唔到開會，發生咩事啊？比列派人叫 Duncan 即刻翻布拉格總部。咁急係咪有啲咩事啊？暫時未知原因，但係俾定個心理準備你，未知 Duncan 幾時翻。我哋可以開始今日議程。但係 Duncan 未到喎。佢突然之間有啲事嚟唔到開會啊，不過唔緊要啊，我哋只可以傾㗎。我哋同金水村嘅村長傾好晒價錢，約咗下次開會時候喺咁多位董事見證之下進行簽約儀式。咁即係傾掂數啦。大嶼山能源計劃要暫停。對我哋澳塘公眾形象係非常之有利㗎。呢啲係高捷講㗎。其實呢個高捷，佢除咗係比列基金嘅代理人之外，其實佢係黑網嘅老闆。黑網咁咪即係唱衰我嗰間公司？黑網專門發放其他公司嘅負面消息，然後沽空呢啲公司嚟賺錢。乜嘢揭露黑幕、伸張正義，全部都係呃人。根本就係損人利己嘅賊。高捷喺邊度？我要佢即刻翻嚟同我哋解釋清楚。唔係你唱 uncle 啊？你有冇搞清楚㗎？我哋大家都冇聽過，係咪真㗎？係咪真嘅？你問下佢啊。高捷喺邊啊 ？Ella， 咁即係有可能你知佢喺邊度喎？我都係啱啱先知道佢翻唔到嚟，我都唔知佢喺邊啊。呢個高捷分分鐘連比列基金都俾佢瞞住。佢呢個人太多秘密，信唔過。佢咁落力搞大嶼山。
呢幾年黑網真係紅，邊間公司俾佢睇中，都俾佢沽到焦頭爛額。我唔搞佢，佢會搞死好多人。人哋搞呢啲沽空機構係為咗賺錢，你就呢頭賺完，嗰頭放翻落去新公司嗰度劫富濟貧。大家要嘅嘢唔一樣啫。血腥味咁吸引嘅嘢你都唔欣賞，唔怪之得你要搞黑網平衡心理啦。不過你呢一種做法，未必個個都接受到。都冇有意見。我 guarantee 黑網以後做嘅嘢同比列唔會有衝突，咁我冇奇。咁就要睇下你可唔可以說服佢哋啦。醫生，咩事啊？何太，張先等日子過，即係嘥時間。全叔啊，明熙都係緊張你健康啫。個天好公平嘅，幾窮幾有錢都一樣要死，不過睇遲睇早嘅啫。我死咗之後，同你阿媽撞埋一齊啊！唔好要我行咁遠嚟探你阿媽。我不嬲兩袖清風，你知㗎啦。除咗間祖屋之外，冇嘢留俾你啦。我哋而家唔稀罕啦。你無端端講埋呢啲嘢做乜嘢啊？我而家唔講定，費事你亂揸主意，搞呢搞路啊！你最多同我哋個墓上邊嚟搭個棚，幫我同你阿媽遮風擋雨，當同自己積啲陰德啦。得啦得啦，你講完啦嘛嚇。你唔肯翻醫院嘅，翻屋企好未啊嚇？你唔見我掹緊啲野草嘅咩？你之前咪清除過咯，而家又要掹。我就死啫，啲野草仲生㗎，雨水多啲啊，隨時遮咗你阿媽半個墳。識得揾錢啊，以為除一次草就可以一勞永逸。春風吹又生，呢啲咁簡單嘅道理，俾翻先生啦。睇怕我同你阿媽一齊之後啊，你嚟拜一次兩次，以後唔使知嚟拜山啊。係啊，最好死嗰個係我，大家咪開心咯。唉，你兩個唔好嘈啦，等我嚟幫手啦。人哋一見啊，外人都幫手啊，你識得揾錢掟人，仲識得啲乜嘢啊？唔該晒你啊！最緊要全叔翻咗嚟啫，你仲會唔會勸阿全叔翻醫院啊？我梗係想啦，醫院有醫生護士睇住佢，但係佢肯先得㗎。除非佢喐唔到啦，但係我又唔想喎。全叔係固執，但唔至於唔講道理嘅。等佢聽日精神啲，我過嚟勸佢入翻醫院。喂，係啊，好喎，佢比較聽你講啊。唔該晒你。有陣時我都唔明嘅，你哋兩父女都關心大家，一行埋一齊咧，就好似火星撞地球咁。咁我睇我唔順眼，我都控制唔到嘅。好啦，我走啦。送你上去。好。健哥翻咗嚟啊？係啊，翻嚟探人啫嘛。啱啱種咗批青瓜，好靚啊！啱嘅話過嚟我度拎啲翻屋企啊。哦，好啊，多謝晒你先。下尾氣啊！拜拜。拜拜。新搬入嚟㗎？我早2年成家搬入嚟嘅，啱啱先生完 BB。你同嗰啲非原居民都有偈傾喎。佢係中意條村先搬入嚟嘅啫，邊有分原居民非原居民啊？對條村好咪得咯。好啦，唔使送啦。OK。拜拜。拜。
老公，阿爸點啊？佢今日自己出咗院，佢話唔要喺醫院等死喎，而家翻咗屋企啦。阿健應承我，佢話盡量勸翻佢翻醫院。你阿爸最信阿健嘅，咁你放心啦。而家唯有係咁啦。聽聞村長佢哋接觸過敖堂嗰班人，哼，嗰班人咪一樣睇錢份上，又唔見阿爸會話佢哋。佢根本就係幫親不幫理。不過親人係嗰班村民，唔係我。不過呢個消息只係到今日下晝3點。卓啟堂已經公佈咗敖堂放棄大嶼山呢個項目，我哋少咗呢個對手。點會咁嘅？因為佢發現高捷就係黑網嘅話事人，佢仲向比利告發佢。高捷喺敖堂所有掂過 project 都要取消。高捷係黑網嘅老闆？不過係都唔出奇嘅，以佢作風會係咁。我相信金水村嘅村長好快會揾我哋，但係而家呢一班非原居民就係最麻煩。敖堂而家唔幫佢哋買地，佢哋好大機會會維持現狀，唔搬。我就係擔心呢一樣。但我今日發現咗另外一樣嘢，阿傑雖然係原居民，但係原來佢同非原居民都有偈傾嘅，我哋可以揾佢做代表同佢哋傾。咁辛苦你？呢樣嘢唔係最辛苦啊，最辛苦係我要開一個好吸引嘅條件俾佢哋，我要幫佢哋搬村，但我未揾到呢個地方。有啊，咩？就喺呢度。呢度唔得，呢度未有交通通到入去㗎。班村民會知咩？你係咪唔想理我件？我係諗緊件事爆出嚟之後，阿爸唔知點諗。你心軟。阿爸日子冇多噶啦，我唔想再做一件佢唔開心嘅事。喺咁多年嚟，你有冇做過一件事令你阿爸覺得你係做得啱、做得好啊？既然喺咁多年你都唔可以令佢改觀，你係咪認為放棄大嶼山呢個項目，佢會對你改觀？我哋就係爭呢一步㗎咋。諗翻轉頭冇意義嘅。我幫唔到你哋。嗰班非原居民同敖堂傾好晒賣地條件，敖堂突然間停咗成個項目，我哋只係負責接手嘅啫。佢哋同敖堂達成咩條件唔關我事。村裏邊嘅人係我嘅朋友，我唔想佢係信錯人，我唔想佢係失望。我知道三婆嘅事件令你對我好失望，但我解釋過啦，我俾錢俾阿耀接三婆翻屋企，我係希望佢哋一家團聚，我以為錢可以解決到佢哋嘅問題，結果搞到咁，我唔想㗎。一家團聚係講幾多錢嘅咩？係講有幾多親情㗎？呢樣嘢你喺全叔身上學唔到咩？
蔡小姐，高先生翻咗嚟香港，佢 call 咗個3點鐘嘅緊急 meeting。你叫佢喺公司等我，佢而家翻緊嚟。高志，你係咪黑網嘅老闆？你咁緊張搞大嶼山嘅 project， 係咪想對澳堂啲咩居心？如果仲想我信你嘅話，唔該你對我坦白。我要提醒翻你，呢一間房要係澳堂嘅董事先有資格坐入嚟嘅。多謝你嘅提醒。比列係澳堂嘅董事之一，我作為比列嘅代表，我當然可以坐喺度。鄧勤，你之前嗰單黑網點計數啊？抹咗佢啊？我都唔知你仲有幾多嘢隱瞞我哋啊！成叔，其實黑網喺出邊做嘅一切，同澳堂都係無關。我喺呢度可以同大家承諾一樣嘢，黑網無論喺咩情況之下，都唔會做一啲傷害澳堂嘅嘢，所以大家根本上唔需要為呢啲事擔心。我反而關心嘅係，卓生嘅身體狀況已經好返咁多，係咪可以坐返主席個位？爹哋啊，如果你同意嘅話，我都冇意見。今次我擺登勤喎 ，Ella 仲係爭啲經驗。堂哥，如果你做翻主席嘅話，大家對澳堂嘅信心都會大啲。我反對。之前 Uncle 一剎停咗大嶼山嘅 project 之後，澳堂嘅股價就即刻跌。就算我哋對佢有信心，都唔代表出邊嘅市會對佢有信心。我反對。之前 Uncle 一剎停咗大嶼山嘅 project 之後，澳堂嘅股價就即刻跌。就算我哋對佢有信心，都唔代表出邊嘅市會對佢有信心。再講 ，Uncle 咁快可以做翻嘢，係因為做咗個換心手術。但係我做過 research， 根據統計數字，心臟病人喺換心之後半年內嘅死亡率超過50%。咁我哋係咪應該做任何商業決定之前，都應該充分考慮到風險呢？嗱，萬一 touch wood 講句 ，Uncle 有起啲咩事上嚟，突然間兩腳一伸嘅話，澳堂個股價一定會插水嘅喎，咁盞大家蝕錢嘅啫。Lily，Ella， 我知你孝順啊，但係如果你係真係為 Uncle 好嘅話，係咪應該唔好咁急，要佢坐翻主席個位呢？不如俾佢唞多半年，睇下到時身體狀況係點，再決定都唔遲啊！爹哋啊，得啦，我對你嘅能力有信心，好多謝大家咁關心我嘅健康。其實只要幫到澳堂，邊個做主席都係一樣，係咪啊，Duncan？我都即管提出一下啫，我會尊重大家意見。今次係我唔小心。
估唔到黑網嘅保密工作做得咁好，都會俾人 check 到。佢哋可以咁做，我哋一樣可以。你嘅意思係幫我將卓啟堂呢幾十年工作上同私生活嘅嘢起晒出嚟，我要徹徹底底。由做嘢到私生活嘅衰嘢都唔放過。我哋幾時要轉型做八卦雜誌啊？咁你最好做得似樣啲嘢。如果唔係八卦雜誌，就揾呢份工都得。金水村嘅村民一致同意賣地。由你出手點會唔得啊？其實今次揾啱人咋。張志健肯幫你說服班村民賣地，功勞都係歸你嘅。我哋成功咗啦。仲差一步，呢個消息唔可以公佈住。萬學禮，屈奇頓嘅電力公司係今次大嶼山項目最大嘅合作方，佢唔會俾我哋咁易成功嘅。只要我哋嘅合作方唔係屈奇頓，咁就可以 KO 萬學禮啦。但係呢個時候要 Mr. Baker 換走屈奇頓，根本冇可能。你似乎諗到啲嘢喎。呢個計劃我哋付出咗咁多，我唔會俾任何嘢、任何人阻礙我哋成功。早晨，早晨，做咩唔聽電話？喂，冇聽冇聽，又係記者打嚟八卦啫嘛。八卦？係啊，八卦。Kingston 啊，係萬學禮個仔單嘢俾人爆咗出嚟啊，仲話萬山係我哋出版社嘅金主啊。唔怪之得啦，你睇佢塊面，黑到嚿炭屎啊！咩炭屎啊？佢而家直情包青天咁嘅樣啊！最慘咧就係連曾小姐話卓定堯係綠色企業家單嘢入埋落去數啊嘛。嚇！但係個訪問唔係同曝光社做嘅咩？最弊啊，曾小姐係我哋顧問咧。依家啲人話屈奇頓通過我哋去影響曝光社，搞到啲人覺得咧澳堂係大嶼山能源計劃唯一合適嘅集團喎。戴弟啊，如果这次新闻对您造成什么影响，您尽管告诉我。虽然我在生意上帮助不了您，但是我也绝对不允许別人造謠生事。我在我專業裏邊一定可以幫你澄清。嗱，如果你俾人話你係非禮嘅，無論你係承認又好，反駁又好，其實都係自己出醜嘅啫。佢哋根本都冇證據，好快過去嘅嚇。其實以鏈採訪卓定堯，我根本都不知道啊，而且那是曝光社的事，跟我們出版社也沒什麼關係啊。唉，我信你嘅。嗱，呢一啲咧就叫做有心人裝冇心人，全心喺度搞事啫嘛。您說的不會是賀天生吧？人家都說他做生意愛耍手段，這次我算是見識到了。邊個都好啦，佢哋都係白費功夫。只要我過去英國嗰邊咧，同佢哋講下，乜事都冇。嗱，最緊要呢件事咧就係唔好影響你，亦都唔好俾其他人影響你。專心一意，保持自己嗰個原則啊！中意寫咩就寫啊！放心吧，戴弟，只要我不願意，沒有人能改變我的取材和態度。相信我。
There's nothing to worry, Mr. Taylor. It's just gossip, which can... Gossip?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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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gossip. It's gossip that has caused Mr. Baker to become very, very displeased. You know as well as I do, the Baker family has a long, honorable history. They would never permit themselves to be dragged into a scandal of this sort. I'm so sorry. It indeed... Spare me. Excuses are useless. This is strictly about your failure to uphold impartiality and discretion while conducting business. And our company has suffered serious reputational damage as a result. So now, we must replace your position as consultant to Mr. Baker.我以為你咁好死叫我出嚟行山，原來叫我出嚟執垃圾。我咁難得啊，今日揸車喎，梗係揾到個人陪我一齊執垃圾㗎啦。喂，話時話做咩事？你架單車咧無端端爆胎嘅？主咧，我諗都係啲小朋友曳咯，專登玩篤爆啊！喂，你下次要人幫手咧，揾阿 John 啦，你一 call 佢咋，佢即刻飛撲出嚟揾你啊！你又講咗去邊咧？我都話咗係普通同事、普通朋友咯。咁普通朋友唔可以幫你嘅咩？定係你自己諗多咗嘢啊！真係救命！其實阿 John 咧個人都幾好㗎，人品又唔錯，你可以考慮下㗎。死啊！做咩啫？嬲啊！唔係啊，笑啫嘛，好執逼啊！你唔好逼！你咁約我出嚟咩事啊？我已經同比利講好咗，我唔會再做澳堂董事。遲啲佢哋會派人過嚟接走我啲嘢。點解啊？你之前咪同比利基金嗰邊傾掂數㗎？已經決定咗，唔好再問。記住，喺可能嘅情況之下，絕對唔可以俾你爹哋坐翻主席個位。你之前開會時候提爹哋做主席，就想阻止佢啊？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明啊。咁澳堂不嬲都係爹哋㗎啦，點解唔俾佢坐翻主席個位啊？澳堂係上市公司，唔係任何人嘅私有財產。如果俾你爹哋坐翻主席呢個位，
對澳堂嚟講係好危險。總之有好多嘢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慢慢你就會知道。由今日開始，好好保護自己同你身邊嘅人。點解今日講啲咁奇怪嘅？我唔係好明啊！你又話要走，又叫我好好保護自己，咁點啊？大嶼山能源個 project， 我哋要放棄啊？大嶼山嘅 project 唔搞，仲有好多嘢可以搞嘅。醫生話我好快可以拆紗布噶啦，冇咩大礙 ，Janice 都冇事。好彩你哋冇事。唉，都係嗰架車啦，太舊啦，前出嚟嘅，遲早都要換噶啦。唔關架車舊事，係人喺架車度做咗手腳。做手腳？做咩手腳啊？你唔明噶啦。究竟發生咩事啊？貴新集團早前宣布購入大嶼山金水村地皮，並將會喺該地發展風力發電站。受消息刺激，貴新集團嘅股價由61.9急升至72.6。有專家話，新發電站一旦落成，將會改變香港電力市場嘅模式，並推薦新嘅發展方向。我哋係慶祝股價急升飲杯啊，定係改變香港電力市場飲杯？上得新聞就係過去咗嘅事。你知道我個人中意向前看。我仲知道贏嘅時候飲嘅酒係特別好飲。可惜呢個地方同呢一支酒唔係好夾。你想去嘅地方，揸步啫，到㗎啦。下次我哋要一齊飲酒，就喺太平山俱樂部。瞓醫院啫嘛，又唔係做大壽，買咁多嘢嚟做咩咧？咁咪快啲好翻，出到去擺大壽。呢啲啊，都係村民嘅心意嚟嘅啫。嗱，今次係全靠你勸掂啲村民，所以賣地先會咁順利。我都係同佢哋有嗰句講嗰句啫嘛，都冇做過啲乜嘢。講老實啦，阿全，你就好在有個女，又叻啊！咦？喂，你睇下貴生嗰啲股票，今日升到棒棒聲噃。有冇咁誇張啊？市場對貴新集團前景一片睇好，有財經分析員認為貴新集團股價近日有望。咦，村長啊，既然嚟咗啊？阿爸，今日精神有冇好啲啊？嗱，阿全咧，粒女啊咁乖咁孝順，怪唔知啲村民啊咁撐你啦。係，咦？貴生嗰度越做越大㗎。哎呀，其實今次都係多得阿健幫手啫。嘿，阿健都係叻仔嚟嘅嚇，勸掂班非原居民，大家一齊賣地，一齊賺錢。我都係想幫班村民啫。最叻係明熙提出幫班非原居民搬村。冇錯啦，做生意咧係要賺錢，但係錢係買唔晒全世界㗎，特別係人心。算啦，今次就算你做翻樣似樣嘅嘢。所以佢咪你個女咯，呢樣嘢似你啊！冇嘢啊，哎呀，總之就嚇。學生，我有啲相俾你睇。冇可能嘅喎！當初環評機構話明大嶼山係可以起發電站，呢資料仲有邊個人睇過？我收到消息，已經有人將份報告送咗去環保署，而且入邊仲有幾個環境科學專家嘅意見。學生，唔通我哋之前份環評報告真係有問題？收地嗰度，
我哋已經同所有居民簽好咗合約㗎啦。要收嘅地有成6.4公頃，所以收地成本係2.4億。仲有原本打算用嚟安置非原居民嗰塊地已經簽咗約，成本都成億，計埋使咗嘅錢，如果而家剎停大嶼山計劃嘅話，公司最少損失4億，仲未計消息出咗，公司估計已經跌咗5%。學生啊，其實會唔會試下揾班居民傾下，睇下冇啲咩折衷嘅方法，輸少當然都好啊。記者打嚟嘅全部唔好回應，話公司稍後公佈。明白。你哋翻出去先。OK。綠色能源可以改變個地球，可惜我哋澳堂做唔到，俾可天神做都好啊！搞咁耐先發現塊地原來唔適合風力發電嘅。都唔使可惜嘅，塊地可以申請更改土地用途，大把嘢可以做。唔做綠色能源，做咩都冇意義㗎。喂？嚇？林海豪庭嘅價單流咗出去？有好多記者打嚟問價單件事，不過我已經吩咐咗唔會回應。林海豪庭下個月先發售，點解價單會流咗出去㗎？暫時未知原因，不過份價單經手人唔多。放心，我已經叫咗 IT 去查，究竟係咪公司內部流出去嘅。你快啲查清楚，個樓盤暫時好住先，我再諗下點樣解決。咁我翻出去先。Ella， 呢件事你點樣處理啊？等我哋查清楚件事，睇下問題邊度出錯，我再諗下點樣處分。你記唔記得你初做澳堂主席嗰陣時，地產部都出過事？你講嘅係電梯零件嗰件事？冇錯，嗰次成班董事一讚你做得好，夠決斷。好朋友嘅未婚夫出咗錯，你都公私分明。今次洩漏價單呢件事對我哋影響好大，其他公司會睇住我哋嚟打。麥嘉飛佢身為地產部嘅負責人，佢需唔需要負責？你嘅意思係想我炒咗佢？但係而家件事仲未搞清楚，貿貿然炒一個人嘅話，會唔會太過倉促咧？無論點都好，佢坐低呢個位就要負責。況且佢係高捷嘅人，高捷都走咗啦，佢仲會唔會有心留喺呢一度啊？雖然佢登勤帶入嚟㗎，但係自從入咗公司做之後，表現一直都好好，而且佢係一個值得信任同埋有能力嘅人。你覺得佢值得信任、有能力？發生咗咁大件事，佢都唔使負責，你點向其他人交代？但係佢真係個人才啊！人才係重要，所以我贊成你用黃子林同埋傅建業。但係呢個麥嘉飛，佢唔係你一手一腳栽培出嚟，唔值得你咁信任佢。你為咗一個外人，令到成班董事甚至係公司嘅職員認為你偏私，咁做值唔值得？Kelly， 我啱啱想揾你，我都有嘢想揾你。咁不如食 lunch 慢慢傾啊？唔使啦，講兩句得。呢封信係辭職信。
係因為價單件事啊？一朝天子一朝臣，我係登勤嘅人，佢走咗就自然有人想喐我。而家冇人話係你泄漏出去㗎。呢個好明顯係一個局，邊個泄漏都好，我都要負責任。不過唔緊要啦，我留喺呢度已經冇咩意思。只不過估唔到封信都未遞，就已經有人出手。林董份合約，我一返到香港就會盡快準備好。今次辛苦晒你啊！咁短時間準備個 presentation，而且林董仲咁滿意添，叻女啊！都要多謝卓小姐，你肯俾機會我就真。機會只要留俾一啲有準備嘅人。今次係因為你嘅努力，先至會咁好成績，所以我決定將內地發展部全權交俾你負責，升你做總經理。唔好意思啊。喂 Ella， 本來因為泄漏價單 hold 起嗰批臨海豪庭嘅樓盤咧，依家話要提前開售。點解會咁㗎？唔係 hold 住咗先嘅咩？係卓生決定。阿文啊，之後咧仲有好多嘢要你幫我手嘅。卓生你叫到，當然冇問題啦。咁我叫人同你執好間房，等你翻工。多謝卓生。Ella， 咁早翻落嚟嘅？係啊，爹哋啊，我想問下臨海豪庭個盤點解突然之間發售嘅？好多人未 confirm 嘅喎。坐低至講。咁所以咧，我就叫咗阿文幫我處理。坐。嗱，橫掂個價單都泄漏咗出去咯。如果拖住唔賣，其他人就會撳住我哋嚟打。咁倒不如我哋反手為攻。阿文咧會將我哋部分嘅樓盤透過內部認購賣俾一啲生意上相熟嘅朋友，等拉高個價位之後，再推出第二期。阿文係邊個啊？就係頭先嗰個文海芳，佢好耐之前幫過我手嘅，咁後來出咗去喺地產界方面，佢好有經驗，佢已經應承咗我翻嚟幫我手，我準備安排佢做地產部嘅總經理。但係呢個位我準備留俾阿葉㗎。阿葉唔係唔好。不過呢個阿文經驗更加老道，佢喺好多地產公司嗰度儲埋唔少人脈，有佢幫我睇住，我放心好多。咁至於阿葉咯，你咪安排佢坐其他嘅位先咯，遲啲總會有機會嘅。啊係啊，林董有電話俾我，佢好滿意你嘅計劃，不過佢話想我親身睇住個 project， 咁所以以後嘅事你交俾我得㗎啦。呢箱就最後一箱啦。如果間房仲有啲咩需要嘅話，陣間可以同阿邊嗰邊講。冇乜需要㗎啦，唔該晒你哋。你翻咗上去嗰幾日咧，卓生喺公司度做咗好多嘢。除咗請姓文嗰個翻嚟做地產部總經理之外，佢又親自見過晒公司每一個部門嘅主管，又叫人將呢半年嚟所有 file 攞晒俾佢睇。佢話要親自 in charge 翻公司嘅內地發展部。係咪真係好似登勤咁講？卓生係想坐翻主席個位啊？你哋唔好亂咁諗嘢啦，翻追住佢先啦。我嘅設計概念希望商場每一層都有佢唔同嘅獨立主題。一樓可以係專供女士服飾同埋化妝品，二樓係電器男士專區。我打算邀請以下嘅品牌同埋商戶加盟。阿師，我幫你拎啊！仔啦，阿師，你放鬆啲，練得好好啊！你一定成功嘅。多謝。喂嗱，譚總，呢隻黑金剛咧就喺雲南揾人帶翻嚟嘅，試下啦。咁犀利啊！方 Sir 你翻嚟啦？誒，等我同你介紹下先。啊，老譚，呢個就係方老爺嘅孫，啱啱就喺香港過嚟嘅，同我哋負責肇慶分公司嘅業務㗎。譚總你好，你好。
坐。唔該，唔好意思啊，剛才塞車，所以遲咗少少。哎呀，冇相干喎，有老江喺度啊，我哋係好朋友嚟噶嘛。阿方少爺，阿老太呢度咧人面好講㗎，基本上我哋商場入邊所有啲品牌咧都係幫你傾翻嚟㗎。厲害！食花精啦，梗係啦。啊，譚總啊，你都試下。呢一份咧就係我對商場嘅包裝同埋邀請咩品牌嘅方案，你可以睇睇啊。哎呀，唔使急噶喎，放低先嚇。哎呀，品嚐下咧，老江嗰啲花精，認真香啊，黑金剛啊，正啊！多謝。啊，上排阿老胡啊，唔知喺邊度搞咗嗰啲咁嘅叫做綠茶瓜煮啊！我一陣咧揾人咧送啲俾你。咁啊唔係啊！譚總，不如我哋早少少研究下個方案啦。如果大家有咗共識嘅話，可以早啲有啲改動啊嘛。好，我得閒咧我就會睇噶啦，研究一下。好。喂，係，好啊，係唔好意思啊，我有啲事咧要走啊，咁啊，剩低嗰啲嘢咧，我哋約個時間再傾，好冇？得，冇問題。我走先，係嘛？啊，哎呀，記得咧，你要食啲綠茶。方經理，同我換咗譚總佢，呢個人靠唔住啊！發生咩事啊？今日你見到㗎啦，佢嚟到呢度態度散漫，冇心傾嘢，轉個頭仲將份 proposal 抌落垃圾桶啊！呢啲人靠唔住嘅，取消同佢合作。但係公司一路同阿譚總合作得好好喎，每次都好成功㗎。以前係點我唔理，今次唔可以啊！你同我揾多幾間公司，揾多幾間，我要親自揀啊！行啦！阿譚總識得阿方老爺㗎。阿方老爺一向都好滿意阿譚總嘅表現，咁如果你而家換咗佢，係咪同阿方老爺商量下先好？我先就係呢度嘅負責人啊！我嚟呢度係做決定㗎，咁少嘅事唔使勞煩個老人家。但係係咪我講嘅嘢你唔聽啊？其實阿方老爺有講過，你嚟呢度係睇下行下，之後會翻香港嘅。咁公司嘅嘢咧，全部都係由我哋呢度負責嘅，咁就唔使阿方少爺理費神啦。阿雪，係咪用車啊？老王，喂，我哋去 Days 嗰個波喎，你仲坐喺度唔換衫？我有啲唔係好舒服啊。使唔使幫我 call 醫生？唔使啦，可能係太攰，休息下冇事啦。咁好啊，休息下，有咩事 call 我。學生學太，時間差唔多啦。哦，Haley 佢唔舒服啊，我哋自己去。拜拜。咁我幫你通知嗰邊啦。
呢個嗰邊覆翻嚟啊，呢兩個單位已經轉咗俾張太名下。你同張太講聲啊。今日我有咩 appointment 啊？今日唔使出去嘅，喺希倫有2個會要開。你同我改晒時間佢啊。嚇？點解啊？你面色好似唔係咁好喎，係咪啲咩唔舒服啊？冇乜嘢，我胃痛啫。啊，咁我攞啲藥俾你啊。唔使啦，你做嘢。哦。Mandy，何太喺咪度啊？喺度啊。好閃喎。係咩？我唔覺嘅。晒命啊！喂，呢條咧新款嚟㗎嘛？你又知？我見嗰啲韓星咧戴呢個同款㗎，好似成5位數啊。6位數？好有錢啊你！唔講啦，做嘢先。喂，Haley 今日唔舒服啊，你入去醒定啲啊。OK，thank you。你趕住要嗰份 PR proposal。條鏈幾靚喎！你唔好笑我啦，何太。又係鬆㗎？係啊。不過咧，我覺得個款有啲成熟，唔係好襯我。哦，係咩？手鏈嘅嘢我真係唔係好識啊。我中意戒指多啲，但係飾物嘅嘢咧又唔需要多嘅，一隻夠份量嘅已經足夠啦。好似我呢隻戒指咁啊，其實好平㗎咋，但我好中意。有時禮物嘅嘢咧唔需要睇佢嘅價值嘅，最重要係睇佢嘅意義。我呢隻結婚戒指代表住承諾。何太，你真係重情重義啦。不過咧，而家有好多後生女都唔係咁諗噶啦。承諾喎，咪即係得個講字，隨時都可以反口嘅，有冇都冇所謂啦。你而家講緊嘅咧係天賜嘅禮物，要睇下個天肯唔肯幫啊！哎呀，翻嚟啦！過嚟啊，過嚟啊，過嚟先啊！坐低先，坐低先。咩事啊？你睇下中意邊個名？咩名嚟㗎？樓盤名嚟嘅，揀翻個啊！全部用晒我個名嚟改，你唔後悔啊？後悔？後悔乜嘢啊？今日我見到 Ada 戴咗一條新嘅鑽石鏈，幾靚啊！你知我講咩㗎？哦，咁要多謝阿昌揀得好啦，鏈嚟㗎。唔係你揀嘅，同人哋講啊嘛，冇人要人哋誤會啦。你唔好誤會咪得咯。何太係得一個，呢個樓盤嘅名一定要你揀，因為呢個樓盤將會成為我同你人生裏邊最重要嘅一步。我收到消息，喺大嶼山嗰一笪風力發電嘅土地可以改變用途，全數嘅土地可以發展成為住宅。真㗎？將金水村加埋貴生之前收集嘅土地，南北貫穿，總共有一笪30公頃嘅熟地，可以起40棟嘅房屋，超過12000個單位，仲可以起商場同埋商業大廈，簡直個規模成個馬鞍山咁。只係大嶼山呢一笪小城市係屬於我哋嘅。我折算埋將來嘅尺價，寫字樓同埋商場嘅現金流，每年係超過100億。亦即係話，貴生嘅股價將會有7至8倍爆炸性嘅升幅。真嘅，即係話我哋貴生嘅市值將會高過澳堂，高過天任。貴生將會成為第一嘅大藍籌。我哋做到，我哋等呢一日等咗好耐。多謝你啊，老婆！今次全靠你嘅功勞，唔係你我收唔到金水村，唔係你我哋唔會成功噶。
你探我阿爸？你仲有面嚟探下全叔啊？做咩啊？冇嘢講啊？定係嫌講嗰費事啊？啱嘅，都利用完我啦，咪用完即棄啦。仲有咩好解釋啦我講任何嘢會有幫助咩？點解你個人可以咁厚顏無恥㗎？三婆件事係咁，今次又仲過分，叫我去勸班村民簽約，話幫佢哋揾地換村，根本成件事就係一個騙局嚟嘅。係啊，地係有啊，但冇路啊嘛。要有路就要買地，班村民邊度有錢啊？你又攞晒啲垃圾嚟換人哋啲地，你咪發達咯？咩風力發電、環保概念，全部都係廢話嚟嘅。講到尾就係你巧立名目起樓揾錢。你鬧我，如果係要發泄嘅話，你達到目的啦。我仲要探阿爸，走先。我一定攞翻個公道嘅，同你打官司好，組織抗爭好，我唔會俾你咁易收到笪地嘅。我相信你有能力咁做啊。不過我要提醒你啊，做任何決定之前，要清楚自己係咪清清白白。你講咩啊？你翻去問下你老婆啊，你問下佢收咗我幾多錢？其實唔多嘅，2疊樓。錢教識咗我一樣嘢，每個人都有一個價。你老婆幫你定咗個價，其實你可以攞住呢2疊樓同老婆幸福快樂咁生活。當然啦，亦都可以出嚟阻我嘅。不過如果咁嘅話，你真係要諗清楚點樣做，因為我一定會將呢件事揚出嚟。你要挾我？我唔係要挾你，我提醒你點啫嘛。你要知道揚咗出嚟之後，嗰班村民會點樣睇你啊？放手啊！放手啊！咩事啊？我要出院。你呃我，你呃阿健，呃晒成條村嘅村民。姑娘啊，麻煩你出去先啦。係咯，叫晒所有嘅人啦，等冇人知道你幾衰，係賺埋啲陰質錢嘅。阿爸，你身體唔好，唔好理咁多。